嚟到第十二課 inventory valuation，咁呢課咧，我哋相對會用到嘅 accounting concept 會比較多啦。即係例如我哋第一 part weighted average cost 嗰度，其實用緊個 matching concept 啦。其實基本上你點解要有 opening inventory、closing inventory 擺落去個 cost of goods sold 本身，其實就係講緊個 matching concept 啦。因為你其實要令到你 sales revenues 同你最終計個成本，因為你計 profit 嘅時候你要有成本噶嘛。你最終要兩樣嘢嗰個。喺數量上係要 match 嘅。咁其實即係假設你賣貨嘅時候，你係賣可能1000件貨啦，咁你冇理由直接減 purchase 減個買嘅件數噶嘛，因為你買嗰件數可能係多過1000件噶嘛，所以 that's why 你點解要有 opening inventory、closing inventory 擺落去個 cost of goods sold 計，其實你就係要令到個 sales revenue 計緊嗰個賣嘅件數同你最終計成本嗰個件數個數量上係要 match 啊嘛，咁所以其實背後係講緊個 matching concept 啦。即係個 cost of goods sold 係要 match with 個 sales revenues 嘅。咁後面無論係 low cost and resale value 啦，抑或係後面講關於 purchase order 嗰啲咧，其實都係會背後都有啲 accounting concept。咁一陣間會再講埋佢。咁先講第一種我哋要學嘅東西啦，就係叫 weighted average cost 啦。其實簡單嚟講咧，就係我哋其實去做嗰個BFS 入邊個 financial accounting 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學緊一個叫做 periodic inventory system 啊。咁 which is 呢一個喺前面我教 income statement 嘅時候咧已經講咗啦。咁 periodic inventory system 講緊嘢就係其實我哋咧唔會喺你買賣發生嘅當刻咧即刻去update 個 inventory 個數量嘅。我哋每個 period end 咧，其實我哋會透過一個叫做 physical inventory counts 嘅方式咧，係去睇下公司究竟實際上有幾多嘅貨物。咁當然你知道有幾多貨物，你仲要去計翻個成本啦。咁所以我哋衍生我哋就會用weighted average cost，我哋會用個加強平均成本法去計我哋存貨嘅嗰個成本係幾多啦。因為個邏輯係咧。就算我賣一啲 identical 嘅 products 啦，咁我每次入貨可能會因應我入貨嘅數量，可能係你有通脹或者本身個 supplier 佢入貨嘅嗰個價值唔同，佢賣俾我哋個價值個成本未必係一樣噶嘛。即係你見到可能好似呢間公司咁樣去賣同一種 product，但係可能佢1月買10件就3000蚊，4月買10件就3400蚊，10月再買嘅時候咧，就有個價錢又唔同喎。可能因為佢買多咗又平啲喎，即係會咁噶嘛。咁我哋用 weighted average cost 個好處係咩咧？就係我唔理佢每次買幾多錢，總之我最終就係加翻個 total，除翻你 total 有幾多件貨，我計翻個平均成本。咁但係小心啲，就唔係三個價錢就咁除三啊，係要考慮埋我用3000蚊買10件，3400蚊買10件，4000蚊買20件，我要計個總成本，即係呢度所三個乘埋再加埋之後，除翻其實佢係買緊 total 今年40件貨。咁每件貨平均係3600蚊，咁呢個叫 weighted average cost，係要考慮埋佢買嘅當刻買幾多件嘅。咁我哋咧計完呢個 weighted average cost 咧，我哋就可以用呢一個嘅成本，我哋去用翻年尾最終，其實我哋會知道我哋有幾多件貨係賣剩噶嘛，我哋就可以計到 closing inventory。咁當然考試。我哋唔會行入個貨倉度點貨啦。咁題目都會俾一啲資料你啦，包括 opening inventory、purchase 啊、carriage inward 啊、return in 啊、return out 等等呢啲同個 cost of goods sold 啊、sales 係有關嘅一啲資料啦。咁最終你個計法嘅時候，等等啊，sorry，最終你計嘅時候，其實你咪就係透過題目俾你嘅嗰啲資料去睇下究竟公司有幾多嘅 closing inventory，然之後。去食翻個 weighted average cost 咯。即係舉個例，呢度你買咗40件，但係你最終其實喺5月同11月分別買咗8件同24件，咁其實你賣剩咗8件啊嘛。如果你雙減，即係賣剩咗8件啊嘛。咁你最好咪嗰8件乘翻每件平均成本3600，你咪知道 closing inventory 係28800，即係個邏輯係咁咯。咁當然考試未必咁簡單啦，就係得 purchase sales，即係呢個太簡單啦。咁考試可能會複雜少少，就會有啱啱我講嘅嗰一堆數喺度，咁你要識得點樣用嗰堆數擺落去計啦。好，咁點解我哋會用 weighted average cost 而唔用其他方法咧？因為其實咧，喺 accounting 嘅角度咧，其實有其他方法，例如我哋有兩種方法好 common，叫 first in first out 同last in first out 啦，就係按你幾時買去決定用邊一個成本去計你嘅 inventory。咁但係咧，weighted average cost 應該咁多種方法入邊咧，相對係
叫做比較公平，因為其實係用平均數啊嘛。咁你用平均數一定係避免咗可以操控成本嘅呢一個部分啦，同埋亦都相對容易計嘅，因為計平均數啫嘛。其實你計完平均數就每一次嘅每一年嘅 cost of goods sold 同每年嘅 closing inventory，咁你咪就係用個平均數去計咯，即係相對容易計嘅。好，咁 anyway 啦，你要學一個 terms 叫做 cost of goods available for sale 啦。簡單嚟講，其實就係你 cost of goods sold、open inventory、closing inventory 中間嗰四樣嘢。sorry，closing inventory 上面嗰四樣嘢，即係 open inventory 加 purchase 加 carriage in 減 returns out。其實個邏輯就係咩咧？你上年買嘅貨帶落嚟，加今年買嘅貨。咁只不過你今年買貨嘅時候，你會入 purchase 單。如果你有其他一啲嘅開支，包括你買貨嘅時候，如果有運費，你唔會直接加落 purchase 噶嘛。如果你有退貨，即係你買完之後最後冇要到，你退翻俾人嘅，其實你唔會喺個 purchase 直接減噶嘛。咁所以我計嘅時候，我就要考慮埋呢兩樣嘢，我要加 carriage in 減 returns out 啦。其實簡單嚟講就係、我啱啱話齋，其實就係咩咧？你 income statement 啊，closing inventory 上面嘅呢一個數，呢個數咧其實就會叫做cost of goods available for sale。所以 that's why 我成日都好強調大家要寫到呢個數出嚟，因為好多同學會問係咪唔寫會扣分咧？唔會扣分嘅，理論上唔會扣分嘅。但係你唔寫呢個數，其實你係唔合理嘅，即係你做一個正常嘅會計，其實你要有呢個數字噶嘛，呢個數字係重要嘅，其實係好就係咁。咁當然唔係次次都好似呢一條咁樣，淨係得 open inventory 同 purchase 啊，有時係會有埋 carriage in 同 return hours 嘅，咁我哋咪要 include 埋入去計咯。好，咁呢啲 past paper 我會獨立再去拍片，再講一啲做嘅技巧啦。咁但係其實好多時就係會好似呢度咁樣，佢 A part 就會考要你計幾樣嘢啦。第一，其實公司最終嘅 closing inventory 嘅件數係幾多咧？即係你有幾多件貨係買剩咗嘅。第二個 weighted average cost 最終平均成本係幾多啦？第三，將呢兩樣嘢乘埋，你 closing inventory 最終嘅價值係幾多？咁呢三嚿嘢你分別識計嘅。咁跟住就按住你計嘅呢一堆數咧去計個 income statement 啦。咁 which 你個自己計嘅嗰個 closing inventory 其實你就要擺翻落去個 statement 入邊做啦。咁呢個喺17年同20年其實考咗好類似嘅同樣題型，就係 A part 叫你計 inventory，B part 就要計個 income statement。咁呢個要留意啦。好，而 inventory 嘅 shortcut 入邊咧，我成日都會提嘅，記住一定要識呢個applying the rule of lower of cost and net realizable value。因為其實佢 C part 呢度咧，我講呢個 part paper 嘅時候，我再詳細啲講啦。其實佢係考埋後面一個叫 lower of cost and net realizable value 嘅概念。咁有好多人答嗰個概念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就淨係識答 prudence concept。但係其實呢一句嘢好重要，好多時我哋睇俾唔俾分咧，係你要講到係用緊呢一個概念去做緊個計算，就唔可以就咁寫 prudence concept。你反而調翻轉就咁寫 prudence concept，除非佢真係問緊你 accounting concept 啦。如果唔係，好多時我哋都唔會俾分。好，咁呢個我講條 past paper 嘅時候，我再仔細啲講啦。好，咁有啲嘅技巧我擺咗喺下面嘅，就係譬如好似喺做呢一種題型嘅時候，其實我哋係 A part 做 income inventory，B part 做 income statement。其實我哋應該要做嘅 income statement 嘅部分資料先，例如 sales 啊、open inventory、purchase 呢啲係可以喺你未計 inventory 之前已經入咗啦。咁 which 你咪入咗先咯。咁入咗呢啲數咧，其實係幫到你調翻轉計翻個 inventory。咁呢個又係我喺講呢個 past paper 嘅時候，我再詳細少少講。好，咁。複雜少少就會真係好似呢一度咁樣，佢會除咗本身嘅 opening inventory 之外，其實佢仲會有 purchase 啦，仲會有 carriage invoice，仲會有 returns hours。如果我要有齊呢幾樣嘢，點樣去計個 weighted average cost 咧？咁你可以喺下面條式啦。其實分別就係對應啱啱我上面 mark 嘅嗰幾樣嘢。呢個就係一開始嗰個 opening inventory 啦。中間500、800、600呢度咧，呢啲應該係 purchase 嚟嘅，purchase 嚟嘅呢幾個。1225咧就係個 carriage invoice，係 carriage invoice 啊。呢度個 CI 係講緊 carriage invoice 啊，唔係 closing inventory 啊。咁同埋你有退貨，你咪要扣翻個 return hours 出嚟。咁記住退貨呢度咧係減數嚟嘅，因為你買完你退翻俾人，你係唔要啊嘛，咁你係少咗噶嘛啲貨物，你要喺個成本度扣翻出去。咁其實你會見到後面其實
你除，因為你係總成本除翻你總件數，咁所以其實除嘅時候都一樣，你會除翻 opening inventory 加 purchase 減 returns hours 嘅件數，其實你對應翻上面分子嗰條式，揾翻個件數出嚟擺喺個分母㗎嘛。咁但係 carriage invoice 就冇分母嘅，即係呢一個咧係唔會有分母嘅，因為點解咧？carriage invoice 係你買貨嘅運費，你俾咗個運費係會令到你嘅總成本增加，但係你唔會買多咗貨噶嘛，你記唔記得意思？所以你下面分母係計個貨物數量嘅時候，你唔可以加 carriage invoice 個數量入去噶嘛，carriage invoice 係唔會令到你公司多咗貨噶嘛，所以上面係 open inventory 加 purchase 加 carriage in 減 return out，下面就只會得 open inventory 加 purchase 減 return out，就唔會有 carriage invoice 嘅件數嘅。OK， 好，咁至於下面 closing inventory 就係你。第一，你都係一樣，你要用翻啱啱嗰啲件數啦，即係你本身嘅貨物嘅數量就係 open inventory 加 purchase，即係今年買嘅嗰啲減翻 return out 嘅件數啦。咁其實個邏輯就係咩咧？因為你計 closing inventory，你計賣剩咗幾多啊嘛，咁所以後面其實就係你減翻賣咗幾多件。咁你會見到咧好特別有個加數嘅，嗰個咧會係個 returns inverse 嚟嘅，就係其實咧。除咗我哋黃色 highlight 咗呢度咧，咁另外嗰啲其實就係賣貨，賣貨你賣你而家要計你最後年尾嘅 closing inventory 嘅時候，咁你咪要減咗佢咯，因為你本身有嘅貨物你要減你賣走咗嗰啲，你先計到賣剩嗰啲噶嘛，你減你賣走咗嗰啲，你就會計到賣剩嗰啲，所以你減 sales 噶嘛，咁。仲有一個就係個 returns inverse 啊，就係因為咧同樣道理啊，你賣咗你減咗，但係其實 return inverse 就係人哋買完之後佢哋唔要啊嘛，佢哋退翻俾我哋，咁所以對我哋嚟講個貨物嘅數量會加翻噶嘛，所以我哋就要加翻 returns inverse 就係咁解咯。好就係咁，咁呢一條咧係一條好完整，有晒基本上有晒我講嘅嗰堆嘢嘅做法嚟嘅，所以理論上你識做呢條，咁你應該就會知點樣去計個 weighted average cost 啊，計個 inventory 等等噶啦。好，咁但係咧考呢一 part 嘅時候咧，其實好多時都會考一個概念，就係叫 law of cost and net realizable value，或者甚至其實都唔係呢一 part 咯，係無論做 financial statement 啦，或者後面做 correction of errors 啦，其實都成日考呢個 point，就叫 law of cost and net realizable value 啦。我哋叫成本與變現淨值屬低法啦。net realizable value 嘅中文就係叫變現淨值。變現淨值即係話咩咧？我而家預計啲貨賣出去可以收翻幾多錢？唔扣除成本啊，講緊即係唔扣除本身買入嘅成本啊。除咗買入成本以外，我預計而家賣出去可以實收幾多？咁但係咧，我哋講唔扣除買入成本，但係賣嘅成本咧，我哋係要計嘅。例如你如果而家賣嘅當刻，你嗰嚿貨係爛咗，你要去做一啲 repair，咁你要扣嘅。例如你賣嘅當刻，你要有啲 selling expense，你要扣嘅。OK，咁好多時咧，keywords 佢會係話啲貨爛咗，我哋先無啦啦要計，因為個邏輯係咧。normally 一嚿貨嘅預計嘅 estimated selling price 啊，必定係高過成本嘅。即係如果我買咗嚿貨翻嚟係50蚊成本，我唔會諗住30蚊賣俾人噶嘛，我一定係高過50蚊賣俾人。即係正常售價一定高過正常成本噶嘛。所以我哋做呢一 part 好多時點解一定係 damage 咧？係因為你只有因為啲貨物出現咗問題，先會令到佢嘅售價降低。喺呢個情況底下，先會有機會個 net realizable value 細過本身個成本噶嘛？你聽唔聽得明啊？如果正常冇好地係唔會無啦啦個 net realizable value 細過個成本㗎，你一定係有啲原因。咁你睇到呢啲字眼咧，你就會知道其實考緊呢樣嘢。例如 example 嗰度，佢本身買係15000，咁即係呢個係個 cost 啦。後面佢 would be sold at 20000 after repairing at a cost of 8000，咁即係話個 NRV net realizable value，佢預計可以收翻嘅錢咧，會係20000賣翻8000，賣咗20000，但係佢用8000維修，就會係實收12000啦。咁佢成本係15000，然之後 NRV 係12000。呢度咧，我哋要做嘅一樣嘢就係，我要將佢中間嘅差額喺個 inventory 度扣出嚟。好，先講點解先。個原因係咧，呢度我哋其實係應用咗個 prudence concept。prudence concept 咧，講緊就係我哋要唔好 overestimate 公司嘅 assets 同 profit 啦。咁正常我買任何嘅資產都係㗎啦，我會用成本去計嘅，即係好似你 long current assets 咁樣。咁但係 long current assets 同 inventory 有少少唔同。inventory 都係你會用成本去計，你買嘅時候幾多錢，你咪會入幾多錢。正如我前面計 weighted average cost，係用買嘅時候幾多錢去計個 weighted average cost 㗎嘛。咁但係咧，
因為個 inventory 同 non-credit 最大嘅分別係咩咧？inventory 嘅價值係會直接影響間公司嘅 net profit，因為 inventory 幾多，其實係會直接影響間公司嗰一年嘅 cost of goods sold，而佢會影響間公司嘅 profit 㗎嘛。所以 inventory 我哋特別係要好小心去處理，就係你唔可以去 overestimate 公司嘅 inventory 嘅，O 唔 OK？好，所以咧，我哋咧就要將個 inventory 咧按住佢成本同變現淨值中間細啲嗰個數，我哋會用細啲嗰個數咧去入落 inventory 嘅價值嗰度，所以我哋經常係要調整 inventory 嘅嗰個價值嘅。咁正常好似你下面 inventory 咁樣，你買嘅時候係15,000，咁你會入15,000噶嘛？正常你買嗰多刻買15,000，你就會入 purchase，咁你 inventory 你計嘅時候都會計15,000噶嘛。但係後邊咧，我哋預計佢嘅嗰個售價咧，其實會變翻做12,000，即係佢話當你發現個價值係細過本身嘅成本嘅時候，我哋唔想高估公司嘅 inventory，我哋就會用細啲嗰個數咧作為 inventory 新嘅價值。咁但係咧12,000係 inventory 新嘅價值啊嘛，佢本身唔係0蚊啊嘛，佢本身係15,000啊嘛。而家我要入12,000啊嘛，咁我其實唔係要重新入過啊嘛，其實我係要將佢從中間扣翻3,000蚊出嚟咯。好，咁所以咧，我哋好多時就會用 journal 去做我哋 credit inventory debit profit and loss。咁而呢嚿嘢好多時都係年尾會做，因為好多時我哋年尾會點貨，點貨嘅途中我哋就會處理埋呢件事。咁所以點解好多時我哋做 financial statement 要做啦，或者個 correction of errors 要做啦，咁就係咁解。好。咁呢個咧，例如2020年咧，曾經試過將呢個 point 咧擺咗落去個 weighted average cost，即係啱啱嗰一 part 嗰度去考嘅。咁呢個我又係我會獨立下啲片去講 past paper，所以呢個位快講就係咩咧？其實當年你去做嘅時候，你都係一樣同17年一樣，你要先計 inventory 嘅數量啦，你會再計 weighted average cost 啦，最後會將佢乘埋計個 inventory 啦。咁但係咧，你去計個 weighted average cost 嘅時候，其實你會計到每件係33蚊，但係佢會同你講咧，其中嘅100件咧個 NRV 係30蚊，咁你唔可以照計33噶嘛，因為如果你計到 NRV 係30，你唔可以高估佢噶嘛，你就要用30去計呢100件嘅貨啦。咁所以咧，你會見到最後條式咧，會有部分咧係乘33，有部分係乘100，就係咁解。即係你個100件唔可以照計33噶嘛，咁你就計30咯，剩翻低嗰啲就計33咯，就係咁。好，咁呢個又係講到嘅時候先再講啦，同埋你見到 short quote 又係問緊類似嘅嘢。咁呢一課咧，我哋會用到兩個 ratio 嘅，一個叫 gross profit margin 或者 gross profit ratio 啦。佢背後嘅邏輯係講緊售價入邊有幾多 percent 係公司嘅利潤，所以調翻轉，譬如你100蚊有40% 係利潤，咁調翻轉嗰60%咧就係成本啦，咁所以就會產生呢兩條式。第二個就叫 markup 好多時都係幫我哋定價嘅，其實就係譬如成本100蚊，我要賺到幾多 percent 嘅錢咧，我就會 on top 加翻嗰個利潤，就會等於個售價。例如100蚊，我想賺30蚊，咁我咪要買130蚊咯。咁呢個就叫 markup，就成本乘以1加個 percent 等於 selling price。咁我詳細少少又喺呢度有講啦。咁我相信教呢課嘅時候，你應該睇過呢條片嘅。咁啊，你可以再睇翻，因為呢一個係唔可以唔識㗎。你呢兩個唔識係考唔到試㗎。OK，呢兩個係要熟到你唔會思考嘅。OK，即係如果你仲要諗咧，你就同我睇多一次條片。你總之一做你要諗，你就睇多次條片。你係唔需要思考嘅，你唔會錯嘅。OK，好。咁下一 part 咧就係 realization principle。realization principle 咧簡單嚟講就係我哋幾時去入 revenue 咧？如果我哋講賣貨嘅 revenue 咧，就係 goods are dispatched and accepted by customer。一定要 dispatch and accept，唔好用其他字眼。同埋我講過 accounting concept，請你逐隻字背，你唔好自己走去改。dispatch and accepted by the customer，OK？當顧客接收咗啲貨，同埋佢真係確認咗佢要嗰啲貨嘅時候，我哋就會入個 revenue。兩個情況 ，DSE 最主要考兩個情況。第一，我哋幾時將啲貨運俾個顧客？呢個係正常情況底下嘅。如果我譬如1月10號運啲貨俾個客，我就1月10號有 sales，呢個正常情況。咁 accept 嗰個咧，好多時專指第二種特別嘅情況，叫 sale return basis，我哋後面再講。好，先睇16年呢條好簡單嘅啫。第二個 point 係講個NRV 同個成本 law of cost and net realizable value 啦。佢講佢個貨物嘅成本係32250，跟住 NRV 咧，因為佢話could only be sold 2200，跟住但係要用2600蚊去 repair 嘛，所以將呢兩個數相減。
佢個 NRV 應該係19600。咁你會見到咧呢一度咧 NRV 係低過本身嘅成本，所以我哋而家應該係要用 NRV 去計佢 inventory 嘅價值啦。咁但係我哋本身做嘅時候係用成本計噶嘛，咁所以我哋咪要將佢扣翻個差額出嚟，我要將呢一度扣翻12650出嚟，去調整翻個 inventory 咯。呢度特別提多你一樣嘢啊，記住，其實會出現兩種情況，最主要情況就係咩咧？你最終計到 NRV 係細過本身成本，咁你咪要扣翻個差額咯。你從 inventory 扣翻個差額咯。譬如好似呢種情況就係 NRV 細過個本身嘅成本，咁你咪扣翻個差額咯。OK，好。咁但係咧，我都想提你第二個情況就係咩咧？如果你計到個 NRV 最終係大過個成本，即係話本身個成本係細啲，雖然佢 damage 咗，但係你預計個售價都仲係高過成本。你記住，如果喺呢種情況咧係 no entry，因為你取其低者，你咪繼續用成本作為佢個價值咯。咁但係你本身就係用成本㗎啦嘛，咁你本身用成本，你睇完之後都係用成本，咁咪即係冇嘢要喐咯，咁係 no entry 嘅。好，第三個 point 咧，exactly 就係我想講呢個 realization principle 係會考㗎，呢、個會考一啲3分嘅 accounting concept 嘅 short quiz 㗎。其實咧考過我幾次都係嘅，成日都係講呢個 purchase order。我成日都講嘅呢個 purchase order 咧，如果係我出咧，我就唔會再出一模一樣㗎，我一定會出收錢。咁一陣間先再講收錢點做。好，總之佢講咩咧？我喺2015年10月30號嘅時候收到個顧客嘅一個訂單啦，前面講過個訂單啦。咁個 invoice price 係15,000蚊，咁 markup 係20%，咁所以我哋如果用15,000除翻1.25可以計到個成本嘅。咁但係咧個關鍵係咩咧？我哋咧而家咧其實公司咧已經將個訂單入咗做 credit sales，但係問題係咧，我哋啲貨咧會喺16年嘅1月15號先運過俾個顧客啊。我想講，根據啱我哋講 realization principle 咧，我哋其實係幾時俾嗰個客，我哋就幾時入 sales 啊嘛。即係譬如我1月15號我運到俾嗰個客，咁我咪1月15號先入 sales 咯。但係我12月30號接收訂單嘅時候，公司已經入咗做 sales，咁係咪真係做錯數啊？佢入早咗啊？咁所以你見到個 double entry 好簡單，我咪扣翻走個 credit sales，特別個 sales credit cherry 之後扣翻走個15,000蚊咯。咁第二樣嘢好多時會錯嘅係咩咧？喺 inventory 跟住一齊錯，因為佢當咗賣咗啊嘛，佢當佢賣咗咧。佢就唔擺落 inventory 咁，但係因為其實你今年如果用年度嚟睇，你2015年其實未賣噶嘛，你要記住，如果啲貨未賣嘅話咧，其實就代表佢應該要入落個 closing inventory，因為如果賣咗就調翻轉啦，賣咗嘅話就啲貨唔屬於我哋噶啦嘛，賣咗出去。但係調翻轉未賣就應該係要擺落 closing inventory。closing inventory 本身嘅定義就係一啲 unsold goods，OK？所以如果你未賣係要入落 inventory，但係佢冇入，我哋咪加翻 inventory。咁呢度就係因為佢 markup 係20%，所以除翻1.25就可以計到個成本啦。咁呢個咧係售價，而呢個咧係成本嚟嘅，所以你會見到個數字係唔同，就係咁解。呢個位又係一樣，唔好同我入一樣嘅數字啊。Sales 同 inventory 理論上係兩個數嚟㗎，OK？好。18年考咗 accounting principle，咁你翻去背啦。第一，個 accounting principle 用嘅係 realization principle。第二，定義上你要同我記熟啦。睇翻 short quiz checklist 呢一度都我唔知係咪100%一樣嘅。總之你睇翻 short quiz checklist，short quiz checklist 嗰度全部對咗啦。第三個就係你要解釋，譬如好似18年呢條係咩咧？佢係2017年12月29號收到個訂單，但係啲貨咧係會喺2018年1月4號嘅時候先運送，咁你咪入翻落18年嘅 sales 咯，你唔好入17年咯，因為嗰個貨係18年先運噶嘛，咁你就解釋翻咯，因為啲貨係18年1月4號先運嘅，所以佢就應該要入落2018 instead of 2017啦，好唔 OK？好，我想講一個特別情況係咩咧？因為其實咧而家 DSE 過往嘅 past paper 咧。佢考嘅例子其實係講緊呢樣嘢嘛。喺今年年尾嘅時候收到 purchase order，而個 purchase order 係冇錢噶嘛，O 唔 OK？咁所以當我哋收到 purchase order 嘅時候，其實我哋係 no entry has to be made 噶嘛，我哋係唔需要入噶嘛，我哋應該係去到真係講緊下年你運貨嘅時候。OK，你嗰個時候就真係要入啦。
當你下年真係運貨嘅時候，你咪先再入翻落個 sales 咯。其實而家喺 DSE Part 3個概念考咗兩次，即係譬如啱啱我睇16同呢條100，其實都係同一個概念，都係咁樣啊嘛。好，小心出第二種情況啊！第二種情況係咩咧？誒、有機會嘅，有機會嘅出發啊！好，同樣地，今年年尾又係一樣，我收到 purchase order。好，但係今次我係 with money 嘅。好嗱，喺呢一種情況底下咧，你唔會冇 double entry，因為點解咧？就算你唔入 sales 都好，你收到錢，你會 debit 個 bank 噶嘛？啱唔啱啊？你收到訂單，佢俾埋錢你，我唔理佢俾部分定係俾全部啦，我點都會 debit bank 噶嘛。咁呢個時候咧，其實我哋唔會 credit sales 嘅，都係一樣，我都係運貨嗰刻先 credit sales 嘅啫。我會 credit 咩咧？記住，我哋會 credit 一個叫 deposits from customers 嘅 account。OK，呢個係考過喺個 statement of financial position 點樣入嘅，係未考過 double entry，但係考過點樣入 statement of financial position，其實係個 current liability 嚟噶嘛，係考過嘅。咁所以我要你哋識為個 double entry。如果下一次再考一模一樣嘅 case，收到 purchase order 咁，但係今次係收到錢喎，收到訂金喎，我哋其實要咁樣做嘅，好唔 OK？好，咁同樣地，如果呢個情況應該都會係下年運貨俾我哋啦。好，當下年運貨俾我哋嘅，下年我哋運貨俾人哋嘅時候，sorry 係我哋運貨俾個客嘅時候，我哋咪一樣咯，我哋要 credit 個 sales 咯。嗱，咁你哋睇個最終嘅情況係咩啦？正常你 credit sales 嘅當刻咧，如果你本身收到錢咧，其實你就會 debit 翻個 deposits from customer 啦。即係例如你本身已經收到1萬蚊，咁你咪要 debit 翻去咯，從個 liability 嗰度。咁但係咧，如果你收嗰個訂金唔係完整嘅時候咧，咁你有機會咧要再 debit 咩咧？就係佢會俾埋剩翻低嘅錢，又或者連佢剩翻低嘅錢佢要俾，但係都係未俾咧，我哋就要再 debit 個 trade receivables 啊。咁有機會係咁嘅，即係可能例如個 sales 係5萬蚊，但係佢俾訂金嘅時候淨係俾咗1萬蚊，咁佢後面咪要俾翻4萬蚊咯。咁如果佢即刻俾咗，咪俾翻 debit 翻 bank 咯。如果佢未俾，咪要 trade receivables 咯。咁你 get 我意思喎？咁呢個 double entry 上要識啊，我覺得係未來有機會會考㗎。好，咁 realization principle 後面咧，除咗 dispatch，其實係 dispatch and accepted 啊嘛。其實咧，我覺得特別係 sale return basis 咧，其實係專係就係講緊呢樣嘢，因為 sale return basis 咧，其實就係個關鍵就係我哋睇幾時接收到啲貨，要再加埋人哋接受咗啲貨啊嘛。係佢收到啲貨，再加埋佢接受咗啲貨，我哋先成立啊嘛呢個 sales。咁所以咧 realization principle 嘅前後咧，其實係要完整，我哋先解釋到幾時入個 revenue 嘅。好嗱，嗱，你慢慢去睇中間啦。其實簡單嚟講，sales return basis 係咩？你當好似寄賣咁樣。supplier 將啲貨擺落去 firm A 度寄賣，寄賣嘅當刻 firm A 收到啲貨。咁但係咧，佢題目會寫得好清楚係 on sale return basis。咁你要記住喺收到貨當刻咧，其實我哋係唔會有 double entry 嘅，我哋係唔會有 double entry 嘅。我哋必須要睇到個最關鍵嘅字眼就係佢 accept 咗幾多，或者係佢 confirm 咗幾多。題目一定會寫嘅，O 唔 OK？唔使擔心嘅，題目一定會寫，佢會表示到相同意思，就係接受咗幾多。例如 firm A 後面同佢講，佢最終咧係接受咗40% 嘅貨。好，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入啦。當佢接受咗40% 嘅貨，佢要點入咧？佢其實即係話從嗰5000蚊嘅貨入邊要咗40%啊嘛，佢就要入翻個 purchase。而我想講一樣嘢就係咩咧？Firm A 其實咧係喺中間嗰個人。咩叫中間嗰個人咧？佢先由 supplier 俾咗啲貨佢，咁佢其實咧，你當佢就係寄賣嘅中間嗰個人，佢就係接收人哋寄賣落嚟嘅貨。咁其實佢唔係最終佢唔係自己要咗啊嘛，其實應該係有人想要，所以佢就轉售咗俾另一個人啊嘛，所以佢就會係變咗中間嗰個人，佢從 supplier 嗰度要咗啲貨，佢會即刻將嗰啲貨賣俾下一手，而佢接受咗40% 嘅貨咧，佢即刻就將呢啲貨咧用2500蚊賣俾下一手。其實個 sale return basis 好多時都係咁樣去運行嘅，即係其實就好似寄賣咁樣咯。
我擺低咗啲貨喺一間鋪頭度，咁間鋪頭唔會無啦啦要噶嘛，一定係有其他人想要，咁去賣咗俾其他人啊，咁佢先會同你講去要咗你啲貨噶嘛，你 get 我意思啊？嗬，咁所以咧，佢就會即刻賣俾其他人，我哋就會即刻再入埋個 sales。所以咧，你要好清晰究竟你而家究竟你係乜嘢身份。如果你係 Firm A，當你接受，然之後再賣俾其他人嘅時候，你咪要做呢個 double entry 咯。咁但係有時你未必係 Firm A 噶嘛，有時你可能係呢個 supplier 噶嘛，即係對你嚟講其實冇後面噶嘛，對你嚟講就係你擺低咗啲貨喺 Firm A 度，跟住 Firm A 打翻電話嚟同你講，佢唔會同你講佢賣咗俾人幾多錢噶嘛。對於 supplier 嚟講，總之我俾咗5000蚊嘅貨個 Firm A，咁 Firm A 佢問我買咗幾多，咁我咪賣俾佢咯。咁例如個 Firm A 其實淨係會同佢講佢最後要咗40%，咁佢咪賣咗2000蚊俾佢咯。所以其實就係咁樣，所以你要好清晰究竟你而家係邊一個角色，你係買家定係賣家？OK，好嗱，下面呢個表其實就係講緊嗰樣嘢係咩咧？就係你要記住咧，喺 sale return basis 底下，你接收咗或者係你俾咗啲貨人咧，其實唔等於啲乜嘢嘅。啲貨係仍然屬於本身嗰個人嘅，要到有人接受咗啲貨，嗰個嘅交易先叫做成立，咁啲貨嘅歸屬權咧先會轉移嘅。如果正常嘅交易咧，理論上當我啲貨俾咗個客嘅時候，啲貨喺個客手上，咁其實啲貨已經屬於個客，個交易已經成立咗噶啦嘛。但係如果喺個 sale or return basis 咧，就算啲貨我俾咗個客都好，其實啲貨係仍然屬於我哋自己嘅。咁幾時我哋先會轉移咧？就係當個顧客同你講佢要啦，佢先會轉移嘅啲貨，即係個 legally 先會轉移。我唔係講緊 physically，OK？咁樣嚟講，sale return basis 就係有一個有佢可以選擇退貨權利嘅一種 sales 嘅形式咯。咁如果我係收貨嗰都係噶嘛，我接收人哋啲貨，我未必要噶嘛，我一定揾到下手我先會要噶嘛。咁所以我接收啲貨嘅時候，雖然啲貨喺我哋度，但係啲貨仍然係屬於個 supplier。我幾時會真係入 purchase 咧？我接受咗啲貨，我會入 purchase 咯。咁但係好多時你入完 purchase，你會即刻再入埋 sales 噶啦。O 唔 OK？好，咁咧 DSE 考過唔同嘅例子，咁呢度我唔詳細講，其實就係啱我講嗰兩種例子，譬如呢啲你全部都係入翻 sales 嘅時候咧，譬如頭兩種啦，其實就係你係嗰個賣家嘅身份。好，咁但係咧，譬如好似後面呢一種咧，你會見到又入 purchase 又入 sales 咧，其實你應該係先買後賣嘅身份。即係你係中間嗰個啊，你係先問第二個人接收咗啲貨，然之後你揾咗另一個人用高啲嘅價錢賣俾佢，應該咁。咁同埋留意翻啦，purchase 同 sales 個數字唔會一樣㗎，你唔會原價賣俾人㗎，OK？你一定個 sales 係高過個 purchase 㗎，OK？好，咁呢一度咧，我想提一樣嘢就係咩咧？好多時前面考呢一種嘅時候咧，佢會個 inventory 你會見到好多時都要改。點解個 inventory 好多時都要改咧？因為好多時間公司其實佢會做錯數，而佢做錯數嘅時候咧，其實佢係會當咗係公司嘅銷貨，即係賣咗貨。好，第二，因為其實啲貨咧，我哋已經寄咗俾個客噶啦嘛，因為個邏輯係我哋將啲貨俾咗個客，咁理論上個客接受咗，我哋就入 sales，但係間公司好多時都係噶嘛，喺人哋未接受之前，佢已經心急，佢已經入咗 sales 啦，即係話。第一啲貨咧，我已經 send to customer 啦。而 send to customer 會有個乜嘢影響咧？雖然啲貨仍然係屬於我哋，但係因為我哋其實咧係透過個 physical inventory counts 去點貨嘅。而當你用 physical inventory counts 去點貨嘅時候咧，貨物係唔存在喺公司嘅貨倉，貨物係唔存在喺公司嘅貨倉入邊。而呢樣嘢咧係好容易令到公司嘅 inventory 做錯，特別係公司又將佢 recorded as sales，而佢個 recorded as sales 係 wrongly 啊嘛，講緊，因為人哋係未 accept 啊嘛。咁喺呢兩種情況結合嘅時候咧，好多時就會令到你個
貨物係會計錯數啦。明唔明嘅意思？嗱，講多次啊，因為咧啲貨你用 zero return basis 嘅形式，你俾咗個客啦，咁你年尾點貨嘅時候，啲貨唔喺我哋個貨倉度噶嘛，咁但係啲貨仍然屬於我哋噶嘛，咁但係對於公司嚟講，佢又唔小心將佢入咗做 sales，即係喺公司角度嚟講，你入咗做 sales，即係你覺得你賣咗啦，咁但係問題係未賣噶嘛，人哋未接受噶嘛，咁公司就會棘咗喺個位度，好奇怪就係咧，佢當咗係賣咗，所以佢就入咗 sales，佢就冇同時間因為啲貨又唔喺個貨倉度，咁佢咪唔會入落 inventory 咯。咁但係個關鍵就係啲貨係未賣噶嘛，雖然佢唔喺貨倉度，係時我要入翻落啲 inventory 度噶嘛。咁所以好多時點解我哋要改翻 inventory 就係咁解咯。但係咧，你會發現後面嗰種咧，如果係先買後賣咧，其實好多時都唔會講 inventory 就係咩咧？因為其實咧，譬如好似我用呢一個簡單做例子啦，你收到45,000蚊嘅貨，佢有60% 係接受咗賣咗俾人，咁你諗下60%。我係已經接受咗，嗱係講緊我哋接受咗喎，因為我哋係先買後賣，係人哋俾咗45,000蚊嘅貨啊嘛，咁60% 係接受再轉賣咗俾人，咁啲貨其實雖然我接受咗，但係其實我已經係即刻賣咗俾人哋噶啦嘛，咁所以我最終其實唔會入落 inventory 度噶嘛呢一啲貨，雖然我要咗啲貨係我哋嘅，但係因為其實我已經即刻揾到下一手，我賣咗俾人啊嘛，咁啲貨其實唔會入落去我哋個 inventory 度噶嘛。而40% 係未接受嘅，就更加唔會入落 inventory 啦，因為未接受都唔係我哋嘅啲貨，啲貨仲係人哋噶嘛。咁所以咧喺後面呢一種 case，先後尾種 case 咧，係無論你接受未接受都好咧，其實我哋都唔會入落 inventory。咁你需唔需要改 inventory 都睇條題目嘅。咁當然，如果條題目如果同你講佢話呢啲數全部入晒落 inventory 啦，咁你咪要扣翻晒出嚟咯。或者調翻轉條題目同你講呢啲數全部都冇入落 inventory，咁你咪唔使改咯。你 get 我意思我？但係你要明點解喺呢一種情況底下，同前面嗰種個分別係咩？佢哋其實係兩種唔同嘅情況嚟嘅。對於個 inventory 嗰個概念，咁你可以聽多幾次我啱上面講嘅嗰個解釋，睇下聽唔聽得明啊？好唔 OK？好，咁好快講埋個 free sample。咁個 free sample 咧就係一啲我哋為咗去銷售一啲新產品，好多時我哋就會派啲免費樣本送俾人啦。咁兩種情況，一個就係如果係我哋作為個 supplier，我俾啲 free sample 送俾人哋用，我哋咧會將佢當係，因為其實係你為咗 sell 你新產品你做嘅一啲 expenses 嚟噶嘛，我哋會 debit 上 expense credit 個 purchase 嘅。咁但係如果我哋收 free sample 咧，記住就唔需要做任何嘢，亦都唔好入落 inventory 啊。咁呢個好多時同 correction of errors 入邊一齊考嘅。咁我想講喺會計角度嚟講咧，如果嗰個 free sample 如果其實實際上真係個價值好細嘅話咧，其實係有機會唔使做任何嘢。但係我覺得 DSE 係唔會考呢個嘅，所以咧其實你記住上面嗰個就 OK 噶。你 get 我意思啊？嗬，因為如果個價值細到一個位咧，其實你可以直接當個 cost of goods sold，其實係可以唔使改。但係我相信應該唔會考，除非佢真係考到佢同你講係10蚊咁樣，咁你自己判斷啦。即係你明啊？materiality concept 通常考得好極端，但我覺得唔大機會考嘅。你記住上面嘅 double entry 啦，佢絕大部分要你改得咧都要做 double entry 噶。咁啊 debit side expense credit purchase，OK？我最後講埋個 statement to calculate the value of inventory。咁個邏輯係咩咧？因為我哋前面講過 inventory 咧，其實係透過accounting period end 個 physical inventory count 去計出嚟啦。咁但係咧好多時，譬如啲大公司咧，其實佢未必會一日佢就點晒所有貨啊嘛。咁佢好多時佢需要多啲時間啦。咁變咗佢個 physical inventory count 咧，佢delay 咗，去到後面可能譬如年尾12月31號去到1月嘅某一日，佢先做完佢嘅 inventory count。咁我哋又唔可以直接用佢計出嚟嗰個數去入 closing inventory，因為個數係唔啱噶嘛。咁所以我哋就要喺會計上做一啲調整，令到佢變翻做上年年尾嗰個數擺翻落個 income statement 同 statement of financial position 嗰度啦。咁例如其實你睇呢個 example 就 OK 嘅，即係佢話佢年尾12月31號，但係其實佢最終係去到2022年1月8號佢先做完個 inventory count，咁佢計到 inventory 係285,000。咁好似啱啱咁講，你唔可能將呢個數直接擺落2021年嘅10月31號計個 closing inventory 噶嘛。咁所以我哋就要做少少嘅調整，按照佢，譬如1月1號去到1月8號之間，其實佢有一啲嘅 purchase 啊，有啲 sales，佢有啲存貨上嘅變動，我哋做啲嘅 adjustment。
令到佢變翻做12月31號個 inventory。其實就好簡單嘅啫。你個邏輯上就係你年尾係12月31號嘛，即係好似呢度咁樣，你年尾係12月31號啦。咁其實你係遲咗，譬如呢度好似遲咗一個禮拜，咁你計完個 inventory 啦。咁你其實當中不外乎就係你有一啲原因導致你啲貨多咗，例如你可能係買咗貨，例如可能係最簡單有人退翻貨俾你 return inwards，又或者係你因為你賣咗貨或者係 returns outwards 導致你啲貨少咗，其實你不外乎呢啲原因啫。咁我哋其實就係要由1月8號揾翻12月31號嘅時候，其實我就要將呢一啲令到貨物多咗同少咗嘅原因，其實就係倒翻轉做 cancel 翻呢一啲咯。例如你呢段時間買咗貨嘅，咁你咪要扣翻出嚟咯。因為啲貨我哋而家計緊12月31號嘛，我哋如果譬如1月3號你先買嘅，咁你咪要扣翻出嚟咯。你要唔計咯。咁所以其實倒翻轉，你就將因為一啲原因多咗貨嘅話咧，你就要扣翻出去。所以你減翻咗個 purchase 同埋個 returns inwards，你就調翻轉要加翻個 returns out 同埋加翻個 sales。咁提一樣嘢就係個 sales 同個 return inwards 好多時咧，佢 given 俾你嗰個數字咧，你要見到譬如38000、3500呢度咧，都係個 selling price 嚟嘅。咁你要好似呢度咁樣除翻1.25計翻佢本身嘅成本，因為你 sales 同 return inwards 其實本質上你賣貨俾人，你會用售價賣俾人噶嘛，人哋退貨俾你都係個客退貨俾你都係用個售價退翻俾你。咁但係我哋嘅 inventory 唔會用售價計，用成本計噶嘛。咁所以你要用翻個 markup 或者 gross ratio 變翻做成本，即係好似下面度咁樣，即係先擺翻落去個 statement 度咯。O 唔 OK？咁至於個 statement 嘅格式，你唔好跟書啦，你就跟翻。譬如如果我喺最尾呢度有個 template，其實呢個就係上一次喺 DSE 入邊考呢個 statement 嘅時候，唔係考多分，可能3、4分咁樣嘅格式咯。咁你跟翻呢個格式其實就 OK。其實就係一開始佢 given 俾你個 inventory，跟住你最底就係你揾嗰個 inventory，記得唔好寫漏啦，跟住 add less 嗰啲啦。咁一啲 common 用嘅 description 咧，我幫你 mark 低咗喺呢一度最底。咁我做咗少少 adjustment 嘅，因為因應 DSE 出過一啲名，咁你可以跟住呢個去記啦。咁中間呢一度其實講緊嗰樣嘢就係咩咧？其實係講緊個 difference in timing 啊，因為咧唔係全部題目都一定係講緊，譬如係之後嘅日期揾翻之前嘅 inventory 嘅，即係啱啱譬如1月8號揾翻12月31號係揾翻8日前啊嘛，咁你係之後嘅日期揾翻之前嘅 inventory 啊嘛，咁但係其實係可以係有權考咩咧？譬如我要揾12月31號嘅 inventory，咁我可以係上一個quarter 嘅 end 嗰度開始揾起噶嘛，即係我俾咗10月1號嘅 inventory，你要你由10月1號揾翻12月31號，咁嗰一啲就唔需要調翻轉做啦。其實你咪就將10月到12月買咗幾多貨咪加翻落去咯，所以就會產生有兩種情況，就係你係究竟用一個前日嘅日期揾後嘅日期，抑或係用後嘅日期揾前嘅日期咧？其實你嘅做法係會成個表係倒轉嘅。咁但係無論你係邊一種做法都好咧，其實就係加減倒轉啫。個關鍵都係你記住 sales 同 return in 咧。如果佢 given 俾你嗰個售價咧，記住你自己要變翻做成本，O 唔 OK？咁呢一個咧，另一樣嘢就係咧，有一啲係唔係同個時間係冇關係嘅，有一啲咧可能係個價值上面有問題，所以我哋要去做一啲嘅調整。如果你係因為個價值上面出現咗問題而要做調整嗰啲咧，咁通常就同時間咧個關係冇咁大。即係例如你係點貨嗰刻，你 overcast 或者 undercast，或者你係low of cost and net realized value 你要做調整。咁嗰啲其實就唔關個時間事，好多時都就係譬如你 inventory 少咗，你咪要減翻出嚟咯，或者你 overcast 咗，你咪要扣翻出嚟咯。即係你 get 我意思，嗰啲就同時間相對個關係比較細啲。咁你要識得分幾時係要倒翻轉，幾時就係按住個價值去做調整啦。咁呢條09年 C 又係你可以自己做一次再對啦，O 唔 OK？最後一樣嘢咧，就係要講同個後面 incomplete record 會有關，就係個normal 同 abnormal inventory loss。咁定義上會考嘅點樣為之正常存貨損失咧？就係你有啲貨咧，其實擺咗喺度，你就算唔搞佢咧，其實佢自然嗰個價值係會越嚟越低。即係例如好簡單一啲電子產品，其實你會過時噶嘛，即係你個技術係會過時噶嘛。即係你一部10年前嘅電腦，如果你一路都冇人買，其實你會係真係
俾個時代淘汰，令到你嗰個存貨嘅價值係越嚟越低噶嘛。咁呢啲我哋會叫 normal inventory loss。又或者好似你開餐廳咁，你啲食材一路都冇用到，咁你過咗期，佢自然個 inventory 嘅價值就會減少噶啦。其實佢唔係有啲咩特別嘅原因啊嘛。咁嗰啲叫 normal inventory loss。咁如果 normal inventory loss 咧，其實我哋會將，因為我哋會覺得呢啲係啲 expected loss 啊，我哋其實會直接將呢啲嘅 loss 咧，咪就係擺落個 cost of goods sold 入邊咯。咁所以其實簡單嚟講，就係當你個存貨少咗嘅時候，其實我就會喺個 inventory 扣翻出嚟，入翻 profit and loss，即係好似前面 lower of cost and net realizable value 咁做。咁但係咧有另一種我哋叫 abnormal inventory loss，就係一啲 unexpected loss 啊。咁呢個定義上係考過嘅，你可以睇翻最底嗰度啦。譬如17年考過呢兩個分別嘅定義係咩？係一啲 unexpected loss，例如income record 好常考嘅，可能係火燭，可能係水浸，可能係俾人偷咗，所以導致到佢存貨上有啲損失。咁呢啲係一啲你可以當係意外啊，或者係唔係一個正常事件嚟噶嘛？咁我哋叫 abnormal inventory loss。咁做嘅時候咧有兩步嘅，第一步咧我哋就要將嗰啲貨咧從 purchase 度扣走，就好似你前面講，無論 drawings 啦，抑或係你 free sample 啦，我哋就要 credit 個 purchase，得個 inventory loss。第二步就係我哋如果保險公司去同意賠翻錢俾你，或者佢真係賠咗錢俾你，我哋就要扣 inventory loss 入翻落個 cash bank 或者個 insurance compensation receivables，O 唔 OK？咁呢個要視乎有冇呢件事咧，因為其實保險公司唔係一定會賠翻錢俾你噶嘛，雖然 usual 你都會有。咁第二樣嘢就係你視乎今年收到錢未啦。咁但係基本上都一定係 insurance compensation receivables。咁啊，就算保險公司賠錢俾你咧，都未必會即刻賠。咁但係呢個同我前面講 disposal 嘅時候，我有講過嘅。唔同情況底下入嘅方法會有少少唔同，要視乎佢叫你做 journal 定係做 financial statement，呢個會有少少唔同嘅。好，咁最緊要又係睇翻，譬如最終我點樣將呢個 inventory loss 其實擺落去個 statement of financial position 同 income statement 嗰度，咁你可以其實睇翻類似譬如140頁，呢個係書入邊嘅格式。咁但係以前咧其實有好多都係會咁樣寫，會寫 less abnormal inventory loss 啦。咁但係其實而家都唔使用 abnormal 呢個字㗎啦。其實你望翻最近2025呢一條，其實佢都係就咁叫 inventory loss。咁但係其實你會見到格式上係基本上一樣，只不過佢書嗰個純粹多咗 abnormal 呢個字嘅啫。咁坦白講，你多咗佢都未必會扣分。咁但係跟翻 DSE 就係就咁 inventory loss。我教你哋應該都係就咁寫 inventory loss。咁另一樣嘢，你會見到上面同下面嘅數字唔同嘅，因為點解咧？上面嗰個數咧，其實呢一個數咧係 refer to 你 double entry credit purchase 嗰個數字，所以你會見到喺個 purchase 下面減嘅。但係下面嗰個數咧，其實係 refer to 你 debit inventory loss 嗰個數字。咁你會話吓，你 debit inventory loss credit purchase 兩個數字唔係一樣嘅咩？個唔同嘅位在於咩咧？你望下個 double entry，其實如果保險公司同佢賠翻錢俾你嘅時候咧，其實你會扣翻就 inventory loss 噶嘛。所以最終你 expense 嗰個位嘅 inventory loss 咧，其實係呢個數減呢個數得出嚟嘅。即係如果用呢一個做例子做個 journal 嘅話，會係點咧？應該本身個 inventory loss 係64000，咁所以咧我就會 debit inventory loss credit 個 purchase 64000啦。OK。咁跟住你見到下面 expense 係得16000啊嘛，咁應該其中係有48000咧係保險公司賠翻錢俾你，所以其實佢就應該係會有個 debit insurance compensation receivables 48000，然之後當保險公司同意賠翻啲48000俾你，其實你要從 inventory loss 扣翻走噶嘛，咁你就會喺 inventory loss 扣翻走呢48000。所以咧你會見到我 highlight 你一睇就知嘅，其實 credit purchase 呢個位就係上面呢個位就係64000。咁但係下面嗰個位咧，其實就係你將呢兩個數一個 debit 一個 credit 相減，所以佢點解下面會入16000就係咁解。所以如果你做嘅時候，你唔知兩個數分別要入啲咩，你寫翻個 double entry 出嚟，自然就會知㗎啦。其實咪就64000減48000咯，下面呢個數咪就係你個 journal 入邊64000減48000嗰個數咯。其實你寫翻個 double entry 出嚟，你就唔會做錯㗎啦。咁當然呢48000你扣咗出嚟，你要入翻個 current assets 嗰度啦。O 唔 OK？咁呢個你可以睇翻呢一年個 marking 個 current assets 應該個 compensation receivables 喺入邊嘅。好 OK。